今日我哋好開心啦，請到阿嘉豪嚟陪我哋。咁我想問一問阿嘉豪，你其實咧，你幾時開始咧跑步㗎？講緊真係咸豐年前啦，咁啊都廿幾年啦。咁我讀緊中學嘅時候，大概25年前啦，2000年嘅時候就開始跑步噶啦。我中學其實聽人講你高中開始跑步喎。其實你覺得小朋友太細個玩長跑咧，係咪係一件好事咧？因為其實我知道國際田聯咧都有個指引，即係太細個小朋友咧，其實好似唔應該跑太遠嘅喎。喂，你自己攞住好，我唔想攞。攞晒兩個。咁係啦，冇錯。咁太細個跑呢，咁啊影響咗個發育啊。因為其實青少年又或者發育期間嘅時候啦，咁啊嗰啲心肺咁其實就會 build up 得好勁嘅。如果你真係練嘅話，所以太細個呢，就唔係太建議去咁快令到嗰個心肺啊咁強啊咁勁啊，等佢自然啲發育，即係完整咗嗰個心肺，跟住先慢慢操嗰個心肺呢，就會好少少嘅。咁所以可能話12、13歲以下嘅，一般嚟講都唔會話跑咩長跑㗎啦，中長跑都勉強。可能你見到有啲國家啦，例如日本嗰啲啦，都會可能有啲1500米啊、2000米啊、3000米嗰啲嘅。但係喺香港嚟講就會都係偏少啲嘅。咁而家我哋都見到啲喎，因為開始衍生到好多唔同嘅比賽啊，甚至乎一啲鐵人啊，都開始越嚟越多小朋友係參與一啲叫做高強度嘅心肺嘅訓練㗎啦。咁所以太過催谷嘅話呢，就會影響咗佢哋嗰個心肺咯。咁可能係玩下嘅形式嘅話，其實 OK 嘅。係，其實我見好多勁人啦，即好似你咁啊，都係叫做高中啊先至開始話接觸跑步咯。反而好多話咩想贏在起跑線啊咁樣，細個就要佢跑長跑嗰啲呢。我見佢好似真係好似唔多高咁。唔係，其實就可能玩一樣嘢太長時間，啲人就缺乏咗個樂趣、嗰個興趣，悶啊！好多人咧，尤其是喺香港呢個環境咧，咁跑咗幾年啦，唔想跑啦，即係冇咗嗰個前景願景啊！即係可能尤其是嗰個或者佢個教練或者個團隊或者香港隊啦，俾唔到嗰個方向佢哋啊！咁可能玩下玩，都好似冇乜特別，又衝出唔到香港，跟住就唔玩啦。咁當然啦，頭先啱啱所講啦，最主要個主因就係佢哋起跑線起跑咗，因為佢哋覺得贏夠啦，唔想再跑。又或者真係有啲叫做小時了了，大未必佳噶嘛，係咪啊？我哋成日見㗎，好多好細個咧，其他運動都好叻嘅人咧，即係玩多幾年，可能去到高中或者大學咧，我唔玩咯咁樣嗰啲咯。係，但係我見即係細路仔啦，即係我都希望咧，即係因為始終都會流失啦，跑步係嘛？即係尤其是啲礦物質啊、微營養啊，即係細路仔係好需要鈣質㗎嘛。咁我覺得其實都要有翻咁上下補充。你自己會唔會嗌啲小朋友，如果跑會唔會有特別嘅細路仔要有補充，或者大人需唔需要呢？大人就多數都建議即係要食翻足夠嘅嘢嘅。咁可能小朋友就如果睇下佢哋嘅訓練量、訓練嘅強度啦，咁可能正常飲食或者多少少營養其實就夠啦。如果你話成人方面啦，可能我哋都市人啊，成日都食嘢就可能冇咁正常飲食啊，又要出去食快餐啊咁嗰啲咧，咁可能有啲supplement啊嗰啲就會食嘅，好似我太太咁啦，有時間唔中攞幾粒過嚟，喂食咗佢啊你，有時我都唔知係咩嘅，有時候要睇翻個樽，你俾咗呢啲咁嘅嘢我食，咁啊所以我都有時食唔同款式嘅supplement㗎，例如好你啱啱講嘅鈣啦、魚油啦。咁啊，再加埋有啲係維他命啊，又或者有時俾埋啲靈芝啊、蟲草我㗎。佢見我好似個人虛虛地咧，有時候話：呢啲排你食呢樣嘢啦，咁樣嗰啲。我太太所以屋企有好多樽呢啲咁嘅嘢㗎。其實好多時候鋅同鎂嘅補充唔夠，係咪容易啲抽筋嘅咧？你有冇一個咁樣嘅體驗㗎？嗱，如果講抽筋嘅話咧，咁我都跑馬拉松抽筋都係一個表姐嚟㗎啦。咁咧冇錯啦，抽筋有幾個因素啦，咁啊可能肌力嘅問題啦，咁跟住缺水啦，電解質失平衡啦，啱啱講嘅鎂啊、鉀啊呢啲咁嘅嘢，咁流失咗，補充唔到，跟住就會抽筋啦。咁所以呢啲抽筋通常係長途賽事，咁時間長啲嘅就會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啦。如果你話短途啲好快抽筋嗰啲咧，可能真係本身可能佢個肌力唔夠啦。
係啦，所以幾樣嘢啦。咁如果你話我哋流汗大，香港咁熱啊，夏天啊呢啲啊，真係要補呢啲嘢，令到我哋身體咧有翻足夠嘅唔同嘅電解質喺裏邊咧，咁就確保我哋嘅運動嘅表現咯。你有冇抽筋㗎？我好少抽筋嘅喎，真係可能我唔跑長跑。我有個問題想問你你建議啲長跑運動員飲食方面啲營養應該點樣攝取好咧？即係譬如我哋做 gym 可能就蛋白質多啲啊嘛，咁呢個長跑運動員應該要攝取啲咩營養素比較多？嗱，營養呢方面咧，我比較渣啲嘅，不過都分享下啦。好係啦，頭先我都話我屋企有個營養師嘛，我太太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就中意會建議翻大家立即補充翻啦，即係可能做完運動啊，半個鐘一個鐘嗱臨，可能補充翻啲蛋白粉啦、蛋白質啊，咁嗰啲咁嘅嘢啦。跟住食嘢嘅時候食多啲high 嘅 carb，我哋一啲高碳水化合物。咁因為其實我哋做運動嘅時候，主要提供能量嘅都係一啲碳水啦。咁啊糖分啦，咁啊身體消耗咗啦，咁我哋盡快補充翻啦，係啦，咁所以最主要嘅飲食都係高碳水化合物嘅飲食法，因為其實有研究指出，如果我哋每一次強度練習之後，用一個低碳水嘅飲食咧，啲人要減肥啊嘛，係咪？其實佢係一兩次之後咧，身體嗰個血糖啊、肌糖啊嗰個水平咧，一次比一次下降，跟住咧你令到個人咧好似好沉啊。一沉不起，個狀態啊各方面咧都唔夠，咁所以我哋如果跑長跑，可能一個禮拜都有幾日嘅訓練嘅，咁啊都建議翻大家一啲高碳水化合物嘅飲食法啦。咁係咪即係生酮飲食法係唔建議嘅？睇下咩人啦。如果你話生酮飲食法，你又配合翻，即係佢哋係想減肥啊嘛，係咪？係啦，想消脂啊，咁啊減重，咁所以如果你話做運動嘅時候，適當咁補充翻少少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生酮飲食法咧，佢哋有時候好似我未試過啦，我聽翻啦，好似都會係有時會係覺得好虛啊、好攰啊咁嗰啲啊，所以如果再做咁高強度嘅運動嘅話咧，咁就要留意翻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一般跑步，可能佢哋係輕鬆跑嘅，可能都 OK 嘅。輕鬆跑未必用到咁多carb 噶嘛。咁我哋如果你話慢跑啊，成嗰啲都係燒脂多啲啦。如果你話我哋辛苦啲嘅，就一定係用呢個碳水多啲嘅。係啦，其實咧，我答到啊。其實我覺得跑步即係飲食啦，其實都好講個人本身嘅。第一，第二就係唔同嘅飲食法都當然真係要睇翻嗰個人個目的咯，嚇，即係同埋個本身個運動員嗰個質素。因為如果佢本身話佢都三高，你嗌佢生酮飲食，跟住本身佢已經面青口唇白。跟住你再嗌佢斷食，再加跑步，其實都幾賴嘢。即係你真係要睇下佢本身目的咧。尤其是好似嘉豪咁，其實佢追求嘅係可能係真係落去比賽。咁如果你嗌佢做生酮飲食嘅，未必喺呢一個運動行業，我又覺得未必係最好。係啊。係啊，同埋即係自己我哋試過用傳統嘅方法，一啲叫 carbohydrate loading 啦。咁我哋比賽前7日，星期1、2、3星期日比賽啦，咁就係零碳水。試過㗎，淨係食肉啊，菜都唔得喎，果汁都唔得，纖維都唔得，咁啊好似好正咁啦，鋸扒咁樣係嘛？但係食第一日 OK，第二日唔得啦，開始好想心思思食下啲飲下啲甜嘢啊，食下啲飯啊咁樣嗰啲啦。去到第3日嘅時候，簡直好似哇，我頂唔順啦！我要偷食㗎啦，咁樣嗰啲啊偷食。咁咧跟住去到比賽前嗰3日啦，4、5、6啦，咁星期4、5、6，咁我哋就會高碳水化合物係好低嘅肉類啊、蛋白質啊咁樣嘅飲食方法啦，係儲到好多嘅糖分。但係你話哇，我頭3日咧真係好辛苦啊！我就算我落去跑步咧，我都覺得自己冇力。所以因應翻自己個人嗰個身體嗰個情況啊、飲食習慣同埋嗰個體力。即係你如果你用生酮嘅話，究竟你跑步得唔得？因為有啲朋友咧，夜晚嗰餐食少咗嘢，朝頭早落去跑步都話我唔得啊，係啦。如果我朝頭早唔食嘢去跑步，我會暈㗎。即係所以好多唔同嘅情況。個問題問你啊，尤其是你而家啦，即係你而家係一個全職嘅教練啦，係嚇咁跟住加埋咧，你又有帶啲學生去嚟全運會啦，又聽你講，又帶埋自己太太去全運會，加埋你又有自己嘅訓練，自己都要跑步噶嘛，有時候做教練。咁究竟你啲時間點樣去分配嘅？其實我時間有時即係管理得唔係咁好啊，所以有時遲覆咗你，唔好意思。大家明嘅，因為我自己都係嘅。
咁呢個就真係要即係我啲同事有時候提我。我都對住鏡頭同睇緊嘅觀眾，如果識我嘅，我遲咗覆你，真係唔好意思。頭先啱啱都講咗我好忙啊嘛，係咪？係啦，冇錯係啊。咁其實我自己跑咧就冇以前咁規律㗎啦。即係我唔會，我好似以前咁逼自己要跑到幾多，一日要跑幾多米、幾多 K，又或者要練咩強度。咁我而家就隨心所欲啲啦。但係我每日都會跑嘅。我而家就會係朝頭早6點幾就跑㗎啦，係啦，因為我個女翻學，我多謝我個女。全靠佢翻學，令到我生活更加規律。我送完佢翻學之後咧，我就跑，係啦，經過你成日做 gym 嗰度，係啦，係啦。咁跟住咧，次次都諗起你嘅。咁跟住我跑完之後就去工作啦。咁工作嘅時候，咁我就有唔同嘅嘢啦。咁我有時要入學校啊，有時要管理自己跑會嘅嘢啊。咁再加埋我要睇住我啲全職運動員啦。我教一個再教幾個全職運動員咧，真係好困身嘅。教運動員好困身㗎，你無論佢嘅訓練啦，佢嘅心理啦，佢頭先啱啱講飲食啦，全方面支援嘅，你要做得一個好嘅教練嘅話，所以咧真係教唔到幾多個係啦。咁啊而家好慶幸啦，有幾個運動員有成績啦，就去全運啦。咁所以嚟緊下個禮拜我都有幾日要上落落廣州、香港咁樣嗰啲啦。咁原本有機會係跟香港隊一齊去嘅，但係香港隊要我留喺度10日，咁但係我要湊女啊，再加埋我自己嘅工作啊，所以我就拒絕咗冇去啦。我就選擇自己彈性啲，我中意幾時去就幾時去，咁所以就咁咯。咁所以嗰個 schedule 上面咧，一定要係編排得好啲咯，自己即係可能我哋會有一個 schedule book 或者電話啦，而家好方便啦。咁你知道自己每日即係個 schedule 做啲咩啊？咁當然有時一定要俾自己放鬆下，如果唔係個人咧實咗㗎個腦啊。好似諗唔到嘢咁樣嗰啲㗎，你有啲 relax 嘅時間，所以我有時跑步嘅時候咧，就俾我 relax 同埋俾我去 planning 我自己嗰個生活咯。其實係嘅，全職運動員，因為我都知你有個教育嘅背景啦，你都係註冊嘅體育老師啦。乜都俾你知道晒。係大家同一間學校出嚟㗎嘛。咁即係其實有陣時候真係要教育埋，因為運動員始終佢有自己心理啦，亦都佢有陣時候人生有好多嘢係需要去教練嘅帶領啦。因為其實佢最相信嘅就係個教練。咁但係有好多時候我哋就係諗住教運動員好簡單啊，教佢其實一定唔係咁容易嘅。同埋好多人諗住攞呢樣嘢嚟到做生意啊咁樣，其實真係唔係嗰啲人想像中啦。因為其實運動員真係有個要教運動員有個對佢哋好有個初心咯。因為即係呢一樣嘢唔係話做咗生意，其實佢哋真係運動員都未必有咁多支援啊。即係我哋都要真係要幫佢，有時候真係個愛心同埋有個初心去幫佢先得㗎。尤其是搞精英咧，更加難去做生意。可能你想搞生意，可能真係要搞大眾啲，係啦。係啊。咁你可唔可以透露下咧？你個運動員你個 program 有冇啲咩特別咧？我會譬如135咁樣跑裡面有 tempo 啊、發力啊、interval 啊或者長課啊，你成個 program 會唔會有少少嘅 strength training 啦？除咗 conditioning 裡面之外。如果你講緊conditioning 或者 strength training 嗰啲啦，咁我哋就會擺喺一個 pre-season 或者喺 in-season 之前做嘅。咁可能譬如你話我哋個大賽喺12月嘅，咁我哋可能早4個月或者5個月就會係做多啲即係啲我哋跑步嘅低強度啦，而做多啲去 gym room 或者一啲功能性嘅訓練啊、體能訓練啊咁樣嗰啲嘢，去練強咗我哋嗰個唔同嘅身體嗰個組成嗰個部分先啦。咁令到我哋一跑上嚟嘅時候啦，咁啊會有力啲啦，同埋冇咁容易受傷啦。因為好多時候啲受傷咧，其中一個特質就係我哋個肌肉力量唔夠啊。有時有機會可能係個唔平衡 balance 啊，例如四頭肌同後肌啦。咁啊有啲位係強啲，有啲弱啲。咁所以一定要係做翻好成個人嗰個平衡，你先可以做得一個即係好嘅訓練，完整嘅訓練係啦。咁跟住去到 in season 嘅時候，我哋就會少啲做一啲體能訓練㗎啦，少啲都會做嘅。係啦，但係都要 keep 住少少嘅。咁喺我哋嘅每個禮拜跑嗰啲日子裏邊，啱啱你講嗰啲嘢咧，全部有晒。係啦。我哋一般嚟講，我
我而家呢3個學生去全運嘅學生啦，星期一、星期四、星期六就係做一啲低強度嘅練習啦，例如慢跑啦。跟住星期二就會係 tempo one 嘅，星期三、星期五我哋就會係做專項訓練啦，例如 interval one 係啦。星期日我哋就會做 long one，long one 我哋全部都20K 以上㗎啦，係啦。而我呢3個運動員呢，係3個唔同嘅項目嘅今次，有3000米障礙賽啦、1500米啦、馬拉松啦、10000米啦，咁所以嗰個訓練會係難講少少嘅。喺前期嘅訓練呢，我哋都會係集中大家一齊跑多啲。喺後期嘅訓練咧，我哋就專項練啦。譬如我啱啱3000米障礙賽嗰個學生啦，我就1個星期2日入去體育學院同佢練嗰個障礙賽，因為唔係好多地方可以練啊。我哋要搬嗰個欄出嚟咧，嗰啲欄撞落去嗰度腳嗰度咧會斷㗎，好重好勁啊，好大嚿㗎。咁所以我哋要練好啲嗰個跨欄個嘅技術嘅動作啊、跳欄啊、水欄啊咁嗰啲啦。咁而你話馬拉松嘅運動員啦，咁啊就會係做長啲嘅距離嘅。咁啊，我有時候都要陪佢跑10幾20K。雖然我話退役啫，但係有時都要陪運動員跑，所以我仲 keep 到而家呢個身形嘅，係啦。咁跟住到我太太啦，跑10000米啦，佢就會專項啲做一啲10公里嘅訓練嘅。10000米即係10公里，我哋運動場叫10000米，係啦。喺跑街咧就叫10公里，係一樣距離，但係唔同嘅嘢，係啦。譬如我哋跑街啦，我哋跑5K，運動場就叫5000米。咁樣嗰啲啦，呢個術語喺我哋田徑界嘅術語啦，即係好似啲人成日講馬拉松，我跑10K 馬拉松，10K 唔係馬拉松，係啦，42K 先係馬拉松。咁所以嗰個訓練裏邊啦，我哋啱啱講過唔同嘅元素喺裏邊啦。而你話去到最專項，我哋一啲訓練啦，咁可能有啲朋友如果中意跑步嘅，都想知我哋跑10K 跑馬拉松會練啲咩啊？例如可能跑10K 嘅朋友，我哋會做好多個400米啦，做20個400米，休息1分鐘或者更少嘅時間啦。跟住跑我哋嗰個比賽速度快啲咁樣嗰啲啦，跑全馬嘅咁我哋可能會做幾隻嘅3、4、5K 係啦，跟住休息少少時間，跟住又再跑幾隻嘅3、4、5K 係啦。咁長課我哋會做30幾K 馬拉松嘅，咁一定要做幾次以上嘅係啦。專業運動員咧差唔多全年都做㗎30K 係啦。你話我哋普通跑手咧就可能比賽前幾次就夠啦嚇，會唔會太詳細、太累贅，又或者？太唔明啊！絕對唔會啦。明唔明啊？有冇嘢想我補充啊？其實你頭先講嗰啲分開幾隻，其實就 tempo 啦，係都希望有啲觀眾聽到即係吸收到，但係都應該知啊。tempo 其實都唔會建議一個禮拜有3、4日咁做啦，因為一定係會整親嘅，一定勞損㗎啦。tempo 嚟講咧，我哋如果講緊我哋係10K 速度或者慢少少啦，又或者我哋叫一個最大心率大概係70幾至80幾%嗰個程度啦，係啦。如果你話 easy tempo 係70幾80%，你話真係去到比賽前期我哋做啲高強度啲嘅 tempo 就80幾啊，甚至90%以下啦。咁所以係一個強度嘅練習嚟㗎，係唔建議一個星期太多嘅。一課強度嘅練習咧，起碼有24至36個鐘要恢復啊。如果你話真係好高強度間歇咧，起碼要成48個鐘先恢復到我哋成個人。所以如果你話編配你嘅練習嘅時候啦，咁可能你要知道，原來我今日做咗強度，我聽日就可能係恢復跑慢跑，後日先做一個中強度，再後日再可能先做一個強度，係啦。咁啊，你要知道自己嘅恢復嘅能力啦，就唔好話我得喎，我心得啊，但係你啲肌肉唔得咯，係啦。其實我諗好多時候好多人跑步都係嘅，佢哋真係唔好話跑步，好多運動員都係佢中意做呢個運動，其實好多時候就係過度咗、勞損咗，然之後放棄咗咯。其實嗰個安排真係要揾翻啲專業教練。真係啊！你自己有時盲目上網睇到好多 program 啊，而家好發達，係啦，乜都睇到。你中意揾邊個運動員？而家啲運動員又中意流量啊嘛，擺晒自己嘅嘢出嚟噶嘛。跟住我可以睇到佢點樣訓練啊。但係你唔知道人哋原來喺你呢個階段係啦，可能呢個運動員20年前佢唔係咁樣練噶嘛，佢係一個基礎開始噶嘛。但係你攞咗人哋而家最專業嘅時候嘅嘢嚟練呢，咁其實得個不失，反而仲會令到你可能即係容易受傷啊，係啦，或者對你個進步都有影響嘅，係啦。一個小學生你俾大學嘅嘢去，咁其實都唔係太好咯。仲要係有陣時候擺啲嘢係假嘅添。係咯，而家整到好真㗎啲嘢，全部都好鋪㗎啦。係啦，我哋見到我哋即係唔好介意啊，我啲學生啊，我啲學生咧都係2、3線嘅跑手啦，啲成績啦，但係佢哋整到成個
嗰個畫面啊，哇，好靚啦，好好啦，好正啦！即係如果外國人睇到都會覺得佢係一個最 top 嘅運動員咁樣嘅。所以我哋成日見到一啲即係好靚嘅嘢，大家就會覺得係好正確啊咁樣嗰啲啦。其實未必係嘅，所以一定要分析翻。可能真係要揾啲即係健身嘅，要揾啲係啦功能性訓練嘅健美嘅跑步嘅、籃球嘅，即係大家專啲嘅唔同嘅專家可能會好啲。跟你去學跑，我可以去邊度揾到你啊？上我哋嘅跑會嘅 IG 或者 Facebook 啦，嗱，我哋樂家跑會，快樂個樂家庭嘅家，係啦，英文簡寫就 LCRA， 係啦，又或者揾我係啦，陳家豪，係啦，咁都上網都係 Facebook、IG 呢啲都揾到我噶啦，打陳家豪應該認住我乜頭，暫時未有假 account， 都仲係我嘅真人嚟嘅應該，係啊。好。